校園啦。咁就今日就我帶大家就參觀呢個地方嘅。咁就其實咧喺翻，咦你拍緊嘢？係啊，你唔好驚啊！點解令到我等你練習下啊嘛。係啊，咁大家其實手提嘅攝錄機都可以影相嘅，咁就如果有問題嘅話就隨便可以問啦。咁其實咧，大家企緊呢一個地方咧就唔屬於咧八大嚟療養院嘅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咁其實就會係咧牛奶公司嘅以前嘅牛棚嚟嘅。咁呢邊有一個啦，另外呢一邊有一個，即係一個八角形嘅建築嚟嘅。咁其實喺翻歐洲咧或者其他嘅地方嚟講都比較少見。咁主要嚟講都會係喺翻咧美國嘅中西部嘅會比較常見呢一種嘅建築啦，咁就都有百幾年歷史嘅啦，咁就係由咧牛奶公司嘅創辦人咧Patrick Manson 醫生咧就去到係創辦嘅。咁其實喺我哋復修呢一個牛棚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保留咗咧兩個養牛嘅地方啦，咁就即係俾大家睇翻咧當年養牛嘅情況嘅，咁大家可以過嚟呢邊睇睇啦。咁其實呢啲都係舊嘅，即係之前都已經係咁樣嘅啦。咁我哋復修嘅時候都只不過係翻新咗啦。咁就當然啲牛就係咁樣擺喺度啦。咁你見到咧嗰度會有啲窿嘅，即係呢度呢啲咧窿咧。咁其實就係喺出邊咧懟啲草入嚟俾佢哋食。咁而嗰個坑咧就係愛嚟即係沖走嗰啲污糟嘢啊咁樣樣咯。咁就大家講下呢個係咩嚟嘅咧？呢個唔知。玩具嚟嘅。唔係，其實呢個咧就係一個即係當年都幾先進嘅設計嚟嘅。咁就係愛嚟咧去到即係增加啲牛奶衞生嘅一樣器具嚟嘅。咁其實係點樣用咧？其實一張凳嚟嘅。咁呢張凳啦，咁呢個皮帶就穿落去個腰度啦，箍住。咁即係揸牛奶嗰啲人手揸牛奶嘅，咁就當一張凳咁樣坐啦，即係佢哋係咁樣保持個平衡啦，去到揸牛奶。咁龜個腰嘅目的咧，就係咧令到佢即係譬如喺隻牛度揸完牛奶啦，再去另一隻牛嗰度咧，就唔需要搬起張凳咧，就再去另一個地方，就即係令到雙手係沾染到細菌。即係當年嚟講，佢哋即係對於衞生個要求咧，都係即係好高咯個要求。係啦，咁建築咧就捐咗大概200幾萬咧，就俾我哋翻新咗呢個場地，就作為一個表演嘅場地嘅。咁大家都可以入去裏面睇一睇啦。咁呢個場地嚟講咧，都會係有150個座位左右啦。咁就可以即係作為一個演奏啊，或者係表演啊，甚至乎係即係開會啊嘅用途。咁亦都係出租嘅。咁一啲音響啊、燈光啊嘅設備咧，都會係好完善啦。咁就裝晒喺度咯。先。八大嚟嗰個大樓咧，其實本身就係巴黎外方傳教會咧，就喺1875年嘅時候咧起好，就作為一個療養院嘅用途嘅。咁就其實咧就係愛嚟俾翻咧，因為當其時巴黎外方傳教會咧喺翻亞洲好多地方咧都係有啲好多傳教工作喺度做緊嘅。咁而嗰啲即係法國籍嘅神父咧，好多時候都唔係好習慣咧嗰啲咁熱嘅氣候，所以好多時候都會病咗㗎。咁佢哋病呢個時候咧，就會即係嚟到呢一度咧，係啦，就去到療養啊、休息啊咁樣樣咯。咁就大家其實可以望一望咧，喺翻嗰度下低咧，呢度就有個地台㗎，呢個磚咧。咁其實喺翻原本個圖則嗰度咧，我哋都揾唔到有呢一個建築物嘅記錄㗎。咁係啦，但係就有呢個咁樣嘅地台喺度咯。咁就即係我哋依家都唔知道係點樣用，但係就啲磚頭就真係好靚，咁我哋都即係 keep 翻喺度咯。咁就落到去落唔到去啊，因為依家都做咗碧瑤灣下低，本身係可以落到去最低嗰度嘅。位置咧，呢個門廊呢個位置同埋呢個樓梯啦，仲有呢度大門咧，都係後加嘅。咁其實我哋呢個大廈嚟講，都已經有130年嘅歷史㗎啦。咁但係呢個門廊同埋道大門咧，大概20年代咧先至係裝上去嘅啫。咁就本身嚟講咧，呢度嘅樓梯咧就會好似左右兩邊咧嗰啲樓梯咁嘅設計嚟嘅。咁後來先至加咗呢個上去。咁呢一個嘅部分咧，就會係一個Art Deco 嘅形式設計啦。咁就包括有呢一個即係咁樣漸進式嘅設計啦。咁就個門嚟講咧，個花紋啊都係一個 Art Deco 嘅設計
嚟嘅。咁你會見到咧有 M.E 兩個字，咁亦都係咧巴黎外科傳教會嘅簡寫嚟嘅。咁最上邊咧有一行係拉丁文嚟嘅，咁亦都係即係節錄自聖經啦，咁嘅一句啦就話主啊，你所愛的人病了咁嘅意思。咁亦都係咧，因為呢度係一個療養院嚟嘅，咁佢哋一啲嘅神父亦都係病咗先會嚟呢度療養，咁所以都係即係節錄咗呢一句就寫咗喺個門上邊嘅。咁而家嚟講，我哋都可以去裏邊參觀下啦。仲有個2樓嘅，咁呢度嚟講咧，啲房間咧以前全部都會係一啲嘅病房嚟嘅，咁就一啲即係相同症狀嘅一啲嘅病人咧，都會即係放喺同一個病房嗰度俾佢哋休息啦。咁就所以其實咧就呢度運作咗100年，咁直到去1976年左右，咁先至係賣咗俾置地集團嘅。咁喺呢度運作咗大概100年嘅時間裏面咧，係有超過6000個嘅神父喺呢度療養過啦。咁但係個死亡嘅人數咧，大概都只得100人到。咁所以其實平均嚟講都係每一年即係先有一位係過身。咁其實死亡係好低嘅，算係好低嘅啦。咁其實都應該係同佢哋當其時一個先進嘅設計有關啦。因為其實啲房間我哋而家就睇唔到啦。其實啲房間全部都會係即係個窗啊，會係好大、好通風嘅，同埋佢哋會將啲即係相同病症嘅病人擺埋一齊咧，就唔會話有一啲即係傳染嘅情況去到發生咯。即係呢度而家就變咗翻學啦。係啦，咁依家嚟講就會變咗我哋電視演學院嘅院校嘅課室啦、黑房啦、剪接房啦、等等啦，咁呢一層。咁樓上嗰層就會係啲即係教練室啊、office 啊咁樣。嗱，百幾年歷史嘅世界大門就係呢度啦。咁呢度就係真嘅。咁另外所有啲古物咧，就包括係有前面呢個嘅聖壇啦，呢個聖壇啦，同埋旁邊咧呢度嗰啲所以佢有呢度兩隻，呢度兩隻。咁呢個都係舊嘅。另外就呢度大門咧都會係舊嘅。咁就係即係我哋復修呢度個情況嘅時候咧，復修嘅時候咧，其實所有家具都係冇晒㗎啦。包括係聖壇啦、啲聖像啦、玻璃啦、呢啲凳啦，全部都係冇對木門都冇晒㗎啦。咁就係我哋即係不斷復修嘅時候咧，即係揾到啲相啦，咁去到複製揾到即係原本嘅即係真正嗰樣嘢揾到就揾翻嚟咯。咁有啲都係複製嘅。咁譬如啲玻璃嚟講咧，你見到啲玻璃咧，啲裁配玻璃咧，就總共有19個嘅，19隻呢個玻璃嘅。咁我哋揾翻9隻，咁另外10隻咧就係複製嘅。咁邊係舊嘅係咯？係啦，邊啲係舊嘅咧？呢度全部有公仔，呢啲都會係舊。係啦，你公仔呢都係上面聖心圖案呢個都係舊嘅。咁就聖心圖案隔離嗰兩個咧就假嘅，係啦，就新嘅，即係講座嘅。咁呢兩隻就旁邊嗰兩隻咧就真嘅。係啦，咁可以行下少少睇睇。你都睇唔出㗎，因為我呢個係花生咗。呢個去咗美國去咗法國度住啦。咁佢就記得咧，曾經就送咗幾個，就俾一個另一個即係亦都係教會嘅機構叫做天神之後女修會，傳教女修會。咁佢哋咧就有間學校喺觀塘，即係叫做聖加拿，係啦，有間學校喺嗰度嘅。咁佢問翻我哋，咁佢哋就話我哋都唔記得有個咁記錄喎咁樣。咁就後來我哋就即係繼續都 check 翻啦，咁就發覺原來咧喺佢哋聖加拿學校咧個美術室裏面咧，有的而且確係有3個聖像咧，就同我哋個記錄係好吻合喎。咁係邊3個咧？就會係呢邊啦，聖 Matthew 啦、聖波啦，同埋係聖 Thomas 嘅，即係最左邊呢個同埋右邊呢兩個，係啦，咁就好吻合嘅。咁就即係我哋都係得到佢哋嘅幫助啦，就係用一個即係直知道冇嘅科技，用玻璃纖維就複製咗。咁呢個亦都唔係即係如果我哋複製咗嚇。咁就另外呢個咧，聖呢個係啦，聖祖龍嚟嘅應該係。咁就呢個聖像咧就更加難揾添。咁原來咧就當其時係送咗俾一個美國嘅古蹟師啊。咁佢就已經帶咗翻去美國㗎啦。咁我哋揾到嘅時候就係真係喺美國度。咁但係只係用相片去複製咯。咁呢個就唔係講冇錯嘅，呢個用相片嚟到複製嘅。係啦。咁就其實呢個教堂嚟講咧，就會係屬於一種係法國嘅哥德式嘅建築啦。咁點解為之哥德式嘅建築咧？其實就有幾個即係特點嘅。咁就包括係有一啲彩繪嘅玻璃窗啦，有一個圓筒形嘅屋頂啦，呢個圓筒形嘅屋頂啦。咁同埋會有一種咧飛虎壁啊，喺個出邊嘅。咁應該可以再上去睇睇咯。咁就而家我哋可以即係再去睇睇其他地方。咁同埋
係出翻去就其實就係望到教堂出邊咁嘅咯。唔係呢度係我哋會即係出租㗎，譬如係有啲人咧結婚啊嗰啲咧，咁就佢哋若果係想用呢個Pat Morgan 咧都可以租咯。係啦，但就即係要另外俾錢租。係另外俾錢嘅。但唔係真係 Pat 嘅喎。即係呢個係新定舊嘅呢種？唔係以前㗎，只不過你哋係。呢個唔係舊嘅，呢個係我哋學院擺喺度嘅，係啦。去到起，所以都用咗佢個名嚟到命名嘅。咁呢個咧就組合活動室嚟講，就會一個 screening room 嚟嘅，裏邊會有啲即係好似戲院咁樣樣啦，係啦。咁我呢邊咧就會係一個即係剪接房咁樣樣。咁呢兩間房都會係即係承諾去到贊助起嘅。咁而呢邊嚟講咧，就會係翻個當機可以作為一個即係排舞啊、跳舞嘅地方，或者上堂嘅地方都得嘅。咁就亦都可以出租嘅。咁就試過有人租嚟，譬如做 cocktail 啊，或者係食埋飯都會有咯。得翻嘅地方嗰度。咁就其實呢個上面嚟講，我用咗一個即係反光咧，就透熱嘅玻璃嚟到去做嘅。咁點解我哋做咗個屋頂咧？其實話説就喺80年代嘅時候咧，因為唔夠地方用啊，咁佢哋咧就剷咗原本屋頂。咁原本屋頂都係尖頂嚟嘅。咁所有多德式嘅建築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尖頂嘅頂嘅。咁佢哋都只係剷咗個屋頂，就加建咗多一層咧平頂式嘅設計喺上邊啊。咁但係咧後來我哋即係接手去收呢個大廈嘅時候咧，就即係古蹟辦事處嘅人咧就話如果你要收呢個地方咧，你就一定要即係統一翻個設計喎，你要加翻個尖頂屋頂。咁但係佢就冇講過話用啲咩物料去到做嘅。咁我哋就即係揀用玻璃啦，即係透光啲，咁亦都係即係一個好實用嘅設計嚟嘅。然後我哋其實都係出去出面去睇啦。咁另外咧喺翻嗰度咧，就呢一個大廈嘅咋，就呢度呢個咧都亦都係一個古蹟嘅大廈嚟嘅。咁但係就唔屬於我哋嘅啦，就屬於係香港大學嗰邊嘅University Hall 大學堂，咁就係佢哋一個宿舍嚟嘅。咁其實嗰個大廈咧，同我哋呢邊八大嚟咧個歷史淵源咧都係好深遠㗎。因為其實咧對面嗰個大廈本身嚟講咧，都會係巴黎外方傳教會一個物業嚟嘅。咁當其時咧就係做一個印刷廠嘅用途，愛嚟印刷嘅。咁當其時咧好多唔同語言嘅一啲書咯，即係譬如啲聖經啊嗰啲咧，都會係喺度印。咁譬如西藏文啊呢啲都會有咯喺度印過。咁其實依家落去博物館嗰度咧，都會有嗰啲係啦可以睇到。咁頭先講過咧哥德式建築嘅非符壁係邊啲咧？就係呢種啦。呢種就非符壁啦。咁其實喺香港嚟講咧，基本上只係得呢一個建築物咧係仲有呢一類型嘅設計嘅咋。咁非符壁咧其實以前嚟講咧係有一個實際嘅功能嘅。咁就因為咧佢個教堂個屋頂太高啊嘛。咁佢需要個牆咧係撐唔住，因為個玻璃窗好大啊，牆撐唔住，所以就要有一個呢個符壁咧去扶住撐住嗰個建築嗰個結構啊。咁但係後來嚟講已經係即係變咗做一個裝飾咁樣樣嘅用途嚟嘅。呢個亦都係即係一個好typical 嘅一個哥德式嘅建築咯。係啦，就係咁樣樣。嗰個冷氣咧，佢係數碼港嗰度嚟嘅。以前就未有啲樓之前就呢度就係一個即係都好高咯，個地勢上面嚟講，所以即係都食正啲海風都好涼。做傳教工作咧，你嚟到呢一度咧，佢哋都會係帶一啲當地嘅特色嘅植物嚟呢度種㗎，係啦。咁譬如有啲咩咧？洋紫荊啊，洋紫荊其實咧就係呢度嘅教嘅神父咧，之前喺摩星嶺嗰度咧見到有呢種花，咁佢哋覺得真係好靚啦，就移植咗翻嚟呢度種。咁但係原來洋紫荊呢種花咧係本身係唔能夠即係自己傳播花粉去自己即係去繁殖㗎，一定要靠接枝㗎。咁所以咧其實睇得到咯。嚟到呢度，大家可以隨便睇啦。哇！呢度全部都好多嘢裝咗，即係成層㗎咯喎，成個地下都係㗎咯喎。喺中國廣州興建兩座教堂，全教會嘅會士致力撫養孤兒、醫治病人、教育兒童同照顧信眾嘅靈性需要。喺19世紀，全教會喺亞洲各地建立教會，
於是佢喺1873年寫進巴黎，兒童 Daily Advertiser 嘅兩篇文章，加埋一幅國際地圖。佢提議喺呢個風景優美同埋交通方便嘅地方興建一間療養院。澳洲神父好快就批准興建一間生態療養院，就請到佢嘅好朋友巴德里神父幫手。This time they looked to nearby Hong Kong and chose to settle in Port Folam, close to Bethany, in a property named Claymore. There, the printing press prospered, but in 1888, a localized epidemic of Hong Kong fever decimated the national community. 呢個係一個限量版嘅 box set 嚟嘅。呢個咧？呢個係一個入住佢嘅係啦，環保台，一個好精美嘅環保台嚟嘅。不過呢度好多字啊，要慢慢睇。嗯。咁啊，梗係其實有人講好過睇嘅，我都覺得睇嘅聽咁樣咯，即係裝晒落個盒嗰度咯。係啦，個盒就咁樣，即係頭先嗰個門口嗰個設計嚟嘅。咁呢個都整得好靚，呢個就500蚊 set 咯。都幾。佢拉。八大利呢座歷史建築物經過1個世紀嘅磨難，今日獲得新生命、新用途。經過香港演藝學院復修後，八大利將成為香港文化風貌嘅新景點。呢座由石頭、鋼鐵同玻璃組成嘅建築物背後，係有關巴黎愛康傳教會一群傳教士嘅信仰、感召同埋奉獻嘅故事。巴黎愛康傳教會於1685年嚟到亞洲，1704年喺中國廣州興建2座教堂。傳教會嘅會士致力撫養孤兒、醫治病人、教育兒童同照顧信眾嘅靈性需要。喺19世紀，傳教會喺亞洲各地建立教會，由韓國至柬埔寨，從印度到印尼。呢所學位介紹咗八大利療養院同納匝肋修院嘅成績，同埋法國傳教士所作出嘅貢獻，係佢哋編寫咗八大利同納匝肋嘅故事。